欖球係我最愛嘅運動啦，開心咯。而我喺球場上可以尖叫，咁每一下嘅尖叫都可以舒緩到我嘅壓力，你話幾好咧？對於我嚟講，可以攬住個波，盡情喺草地上面跑，就對我嚟講應該係最幸福同快樂啦。欖球當然係一種消閒活動啦，咁因為我好享受喺呢個過程，同埋好 relax 啦呢個過程。欖球一般俾人嘅印象係外國人嘅運動，因為呢項運動係由英國引入嘅。當外籍人士嚟到香港生活，得閒自然就會玩下欖球，享受嗰種喺球場衝刺嘅樂趣。不過近年呢，就越嚟越多香港人喜歡玩欖球，欖球嘅普及程度亦都提升咗唔少啦。其實玩欖球都係一個比較消閒嘅運動啦，因為我都可以對住一片比較大嘅草地。咁你知香港地少人多，咁你其實好少機會可以接觸一片咁大嘅草地，咁去跑步啊，咁玩你中意玩嘅運動。浩文係一位體育老師。一般人會認為教體育應該會比較其他科輕鬆嘅，浩文就話事實並非如此啊！教體育一樣有壓力，而壓力就係嚟自嗰班學生。好啦，我今日同大家做翻一個主要二頭肌嘅耐力訓練，得唔得？一開始嘅時候向上落上落一上一落，得唔得？咁喺學生訓練中咧，咁好多都會聽話嘅，咁有時可能叫佢做呢樣嘢都會做，咁好多都會跟足我要求嘅指示。咁但係亦有啲咧可能會太受個保護，咁有時可能家長都會太錫佢哋，咁唔係咁聽教。可能翻到屋企咁，家長可能會覺得佢哋好似無不改良咁。咁對學校咧，咁可能會有啲唔滿意咁。我個壓力咧就係主要咁樣嚟㗎啦，咁而減壓嘅方法咧就係玩欖球咯。玩欖球吸引我嘅地方咧，就係你平時喺球場上可以尖叫啊，可以側嚟跑、側嚟撞。咁但係如果你喺街上面，你唔可以無啦啦大聲尖叫啊，側嚟跑、側嚟撞，咁人哋可能或者以為你係傻嘅咁。浩文最享受玩欖球嘅原因就係不斷咁樣跑同埋不斷咁樣撞，但係最初接觸嘅時候，原來係另有目的嘅。第一次接觸欖球其實係我讀小學6年級嘅時候開始啦。咁樣其實我細個嘅時候就喺英國讀書嘅。咁我當時咧都經常俾啲外國嘅同學蝦啦。咁樣因為我見到佢哋都身形都比較大隻，比較健碩。咁我有諗過，如果我玩呢項運動，我會唔會好似佢哋咁大隻咧？咁所以我就決定咗玩欖球呢樣運動啦。慢慢玩下玩下，咁其實我都做下 gym， 咁樣慢慢令到我身體即係比較健碩少少，咁樣就開始融合到呢一項運動。好啦，到第二邊啦，一樣。浩文係欖球隊嘅球員兼教練，而肥潘同埋 Ken 就係欖球隊嘅主要成員嚟嘅。佢哋兩個都係土生土長嘅香港新一代，亦即係我哋話嘅90後。肥潘而家讀緊中學，最初打欖球係希望幫自己減下肥，但係玩咗接近2年，肥潘而家已經完全投入咗欖球嘅世界啦。我覺得玩欖球好幸福嘅，因為欖球係一種團體運動啦。
要需要好多人嚟玩啦。咁我哋隊友能夠聚埋一齊，我覺得已經好開心、好享受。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因為唔同嘅事，譬如就算好親近嘅親人咁樣，都會唔係成日見，而我哋可以成日見咧，我覺得已經好享受㗎啦。阿 Ken 係大學生，平時讀書嘅時候覺得壓力好大，所以一有時間就會打欖球減壓。不知不覺，佢喺球隊嘅日子原來已經好長啦。咁喺我呢間球會9年左右啦，咁其實當初可能人數真係唔係好多嘅，到而家人數都有一定嘅增長啦。咁其實我認為欖球其實係需要更多資源去發展啦，令到呢一個運動係可能媲美一啲大型少少嘅運動，例如足球、籃球啊，咁呢啲有相當嘅一啲流行性啦。我覺得而家喺香港嘅欖球流行程度咧，都尚算可以嘅，但係仍然有改善嘅空間啦。咁例如我平時咧就喺街度咧就好容易就可以見到賣足球用品啊、籃球用品嗰啲鋪頭啦，但係相比之下咧，賣欖球用品咧就相對比較少，甚至可能係冇嘅。喂，呢度幾好喎，幾 sharp 啊，又唔係好貴。啊，不過我覺得呢度好似靚啲喎。不過而家摩鞋街咧，可能因為足球嘅關係啊，我哋要着嘅 boot 咧都仲係好易買得到。但係如果你話其他嘅欖球用品，好似 shoulder pad 啊，響地鋪都仲係好難買得到。所以話咧，如果呢度可以多啲賣欖球用品嘅鋪頭咧，咁樣大家就要享受到多啲欖球嘅樂趣啦。Jennifer 喺呢間樓上欖球用品店嗰度做嘢嘅，佢本身亦都係香港欖球隊嘅成員。喺呢度返工，與興趣於工作之餘，又可以為欖球員服務，推廣欖球可以話係出咗好多力喎。你好 ，hello， 你好啊，好啊。呢啲波幾得意喎，係啊，幾得原廠幾好，細細個。咦，我啲衫，我哋過嚟睇啲衫好嘛？呢件 OK 喎，呢件。不過呢件好似靚啲喎。呢件靚啲。你係咪想睇打波衫或者 casual 衫啊？係啊，我哋想睇下啲比賽嘅球衣，係啊。就可以睇好似呢款咧，就係打波嘅時候比賽流汗着都好好嘅。咁我哋翻去問下啲隊友先好嘛？哦，好嘅，好，唔該晒你。好，唔該晒。陣間邊個打 fullback？ KK 係浩文嘅隊友，佢哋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大家都曾經喺外國讀書。KK 當年喺紐西蘭，自然就更加容易接觸欖球啦。其實我小學嘅時候喺香港，我係從來冇接觸過欖球呢個運動嘅。咁直至到中學嘅時候啦，我去到外國讀書，咁因為其實嗰邊啲生活都好悶㗎，咁咧亦都開始有啲當地嘅同學啦，亦都開始帶我去玩呢個運動。咁我開始嘅時候，初其實都覺得冇乜特別，亦都唔係特別中意嘅。慢慢就開始愛上咗呢個運動啦，慢慢開始中意咗呢個運動，亦都掌握到好多技巧嘅。咁我到今時今日翻咗嚟香港，我都仍然仲玩緊㗎。1、2、3，我同阿 Homan 啦都係打欖球而認識嘅。咁我嗰時啱啱翻嚟香港同佢一齊打波啦。其實佢性格就好似個大細路咁嘅。咁佢亦都表面上平時教波嘅時候咧就好嚴肅啊，對啲隊員好惡啊。佢一做錯就鬧嘅。咁但係私底下其實就好玩得嘅，亦都好同啲隊員嘅私底下好夾啊，亦都好開心啊，成日一齊玩啊，甚至一齊去街都有嘅。咁所以其實啲隊員啊、啲學員亦都好中意佢嘅。3 cheers colors, hip hip, hip hip, hip hip. Thank you。好嘢啊！
其實成個欖球比賽我都好享受成個過程嘅。咁無論我去傳波俾隊友啦，或者隊友傳波俾我啦，助攻啦，甚至我去俾人搶咗個波，又要諗辦法點樣去搶翻人哋個波翻嚟啦。咁樣亦我喺呢啲過程亦都係非常之享受嘅。我而家係喺間 model 公司入邊管理翻啲 model artist 嘅 schedule 啊，咁同埋佢哋嘅造型咁樣啦，拍翻啲官方照都有嘅。講起壓力咁，真係有嘅。就係有2間公司同時可能要同一個 model 咁樣啦，咁我哋要點樣去配合翻佢哋2間公司咧？咁其實我哋都要度一度橋，要點樣同呢間公司講翻？咁另外壓力方面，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嚟自屋企人咯。譬如朝頭早6點鐘開工，咁可能講緊嘅係深夜3、4點先收工咁樣啦。咁其實屋企人唔係做呢行係唔會明白咯，因為佢哋會覺得阿女係咪走咗去玩啊、去蒲啊咁。有時真係講笑咁同佢哋講話，我有俾錢你㗎，咁我係咪去玩啊？係咯，咁你話有咩減壓嘅方法？減壓嘅方法都係得一個嘅啫。我去到球場見到我班隊友，我最開心。Queenie 覺得每次打欖球都會享受到開心嘅感覺。不過原來最初吸引到 Queenie 玩嘅，竟然係教練嘅一句説話。一開始咧，我上去球場練波啦，突然之間有一個香港隊嘅教練走埋嚟，就話 Queenie， 哇，你個身體好正。咁我第一次咁樣俾人讚我身形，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個個都叫我肥妹仔咁樣。咁佢讚我身形好正喎，咁自然開心啦，個人就開心，好興奮咁。都會有問翻點解嘅？原來咧打欖球有一樣嘢就叫 tackle 嘅，即係去撞擊欖球嘅。咁佢就話我好適合去玩呢樣嘢。身形比較強壯咧，就係我嘅優點之一咯。左邊冇人，我喺球隊入邊個位置咧就係 forward 嚟嘅。其實我簡單啲嚟講啦 ，forward 就係負責撞啊、清人啊、爆出嚟咁樣啦。咁其實你話最開心嗰一刻，梗係莫過於我係可以清開到啲人啊，同埋崩開啲人啦。嗰一刻真係好滿足。我好中意見我班隊友啦，因為可以一齊打波。尤其是阿 Kim 啦，其實初識佢嗰陣時咧，佢好似好惡咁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傻大姐啦。有一次咧，佢比賽佢唔記得帶衫，佢淨係其實正常應該會好驚嘅，但係佢淨係一句：哎呀，我真係大懵啦咁樣。咁其實好搞笑嘅佢。咁係咯，佢好 friendly 嘅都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打 touch 嘅。得唔得？好啦，而家分開顏色，粉紅色衫嘅呢邊啦，粉紅其他顏色嘅就呢邊啦，粉紅。2、4、6、8。阿 Kim 而家嘅職業係欖球教練，佢曾經喺2009同埋2010年入選香港欖球隊，可惜2次都十字韌帶受傷。不過阿 Kim 始終都冇放棄過玩欖球。到而家嚟講，咁我都係康復晒啦，咁我都而家都有繼續玩嘅。雖然受過2次傷啦，但係其實我都係冇諗過去放棄呢種運動啦。因為其實呢種運動帶俾我嘅快樂係遠遠超乎過我受傷嘅痛楚咯。咁因為我係真係享受呢種運動，所以就算即使我受咗傷，我都會繼續玩，因為我係享受咯。其實團隊精神咧，對於欖球嚟講其實都好重要嘅。咁就係因為我哋
每個隊友都投入啦去玩呢個運動啦。咁你投入，咁就自然有默契啦，咁就自然可以發揮到呢個團隊精神啦。咁我哋打完一場比賽或者練完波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唔係話就咁就散咗嘅。咁我哋都會可能會一齊聚下啊，傾下偈啊。咁我哋可能會講翻賽後檢討啊，講翻場波打成點啊，或者頭先練成點樣啊，都係一種團隊精神嘅延續咯。因為我哋都係鼓勵下大家，互相提點下，睇下大家有咩改善嘅空間。所以其實我哋係俾個機會大家去深一層咁去認識大家，即係我哋係由隊友已經係變成咗朋友啦。我係因為開始打籃球入咗呢個球會，先至認識咗呢班朋友嘅。喺比較熟嘅朋友之中咧，咁 Queenie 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咁其實佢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一個開心果嚟嘅。咁啊成日笑啦，咁都帶俾人哋好多正能量、好開心嘅感覺嘅。咁我初頭見佢嘅時候咧，就見佢肥嘟嘟咁樣啦，炸炸啦。咁其實佢咧打起波上嚟咧，其實撞起人上嚟都幾有威脅性嘅。咁其實同佢一齊打波都好開心。今日喺呢度舉行嘅係女子15人欖球聯賽，大家自然梗係好想贏呢場比賽啦。只不過阿 Kim 對勝負好似有咗另一種新嘅睇法喎。以前嘅我咧就會都睇輸贏都睇得好重要嘅，即係因為你贏咗就係贏咗噶啦，你輸咗就冇噶啦，飲恨噶啦。咁但係其實打咗咁耐啦，其實勝負其實係咪真係最重要咧？其實而家對我嚟講唔係咯。其實你贏咗咁固然開心啦，但係你輸咗嘅時候，咁你點樣去喺錯誤之中，點樣喺失敗之中吸收個經驗啊，先至係最重要咯。其實打籃球係一個過程咯，你去學習、去成長嘅一個過程咯。所以你點樣去投入呢個過程，點樣去享受呢個過程，先係最重要咯。Get out of the breakdown. Get your hands out. No arguing with him. We've been really good about that so far. Okay? Keep your heads. It is 5-0. This is nothing. 1, 2, 3, finish! 平時係練波啦，今日係一個比賽嚟嘅。不過今日唔好彩，輸咗少少咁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享受個過程咪得咯。下次再嚟過。好多球類活動都係相同性別去比賽嘅，就好似女仔同女仔比賽、男仔同男仔比賽。但係欖球就有一種男女混合玩法，叫做 touch game。浩文同 KK 亦都係因為呢個玩法而認識到阿 Kim 同埋 Queenie 嘅。男女混合玩嘅，其實我哋叫 touch game 啦。咁個身體接觸就比同性嘅玩嘅就會比較少啲。咁我哋呢個玩法就基本上掂一掂，可能膊頭或者腰嘅地方就會停咗，就會再傳波出去㗎啦。我哋男仔啦，見到女仔玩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比較斯文少少啦，身體接觸就比較少啲嘅。咁因為有時同異性嘅玩法啦，咁其實我哋都好享受呢一種玩法嘅，亦都非常之開心嘅。浩文同 KK 大家都有一個願望，就係希望小朋友可以從小感覺到欖球嘅樂趣啊！哨子聲開始啊！睇下邊一個小朋友最快啦！準備，開始！
打籃球幾好啊，可以喺室外喺個草地上跑嚟跑去，尤其是咁好太陽咁樣，可以曬下太陽咁咯。咁同埋呢個籃球呢個運動適合成家一齊玩，咁可以好享受嗰個家庭嗰個開心嘅樂趣咁啦。我哋傳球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傳球啊？點樣撥水啊？識唔識撥水啊？點樣由下邊撥上去得唔得？喜歡係因為想去跑下做下運動，等保護自己，可以做多啲運動，身體好咯。轉個大圈係啦，轉大圈，好大好大喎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做得好好啦，小朋友。因為我想啲細路有多啲嘅運動咯，咁欖球又其實手腳協調幾好啊。手腳並用幾好啊，同埋都幾多樂趣可以參與到。逐個傳好啦，咁我其實每一個禮拜啦，亦都會盡量抽時間出嚟義務咁去教啲小朋友，去培育一啲新嘅球員出嚟嘅。咁而家我發覺其實啲小朋友比我以前幸福好多啊，因為其實都無論會有家長陪同啦，亦都喺場地上啦，甚至教練上嘅好多樣嘢配合到俾小朋友去玩嘅。準備開始，轉第二個，第三個開始個波係啦，傳過去，加油！其實我哋希望想將玩欖球嘅快樂可以帶俾一啲小朋友。咁除此之外啦，咁亦都希望小朋友享受到呢種樂趣啦。咁同埋欖球始終一個團體運動啦，希望佢哋學識咩叫做合作，咩叫做團結嘅。